我感覺上都係冇以前咁重義氣嘅個社會。我睇到地鐵車廂打人又冇人理嘅，嗰個男人咁一拳中埋個女仔度，側邊嘅人就係至多係影下嘢咁樣，分明係打人，點解會冇人理嘅？即係如果喺以前，我相信我長大嗰個年代係會有人會干預嘅咯。我好簡單直接地將佢界定為佢就係一個好腳踏實地嘅韋小寶。可能上佢一兩代都係做夜場嘅人嚟嘅，佢媽媽、佢阿姨，甚至乎佢阿婆都有權係咁樣嘅。咁所以佢係對呢一行係唔會有一種蔑視嘅感覺嘅咯。因為佢就係喺呢個環境咁長大，但係又因為佢係一個好醒目嘅人，呢個我覺得亦都係曾經香港好追求嘅一樣嘢，就係醒目仔啊！咁所以我話佢腳踏實地嘅意思，佢知道江湖係兇險嘅，佢係比起嗰個韋小寶更加謹慎行事嘅人嚟嘅。同時佢又有嗰個韋小寶嗰種講義氣嗰種嘅純真嘅人嚟嘅，即係佢係將好江湖同好仲係一個善良嘅人，基本上好 decent 嘅人嘅嘢溝埋咗嘅。我覺得基本上夜場就係俾咗呢啲男性任何佢喺夜場之外得唔到嘅經驗啊。咁講到最大嘅，當然第一樣就係性啦。用錢就可以買，但係又因為呢樣嘢係喺夜場咁普遍咧，亦都有好多人係去到一個地步，佢已經唔係追求呢樣嘢，佢將嗰樣嘢成為咗一種嘅生活嘅習慣。譬如我自己有一班嘅長輩啊，我即係同佢哋去過當年唯一一次去中國城，佢哋帶我去啦。我睇住佢哋成晚，其實個個都60、70、70、80。咁當晚埋單嗰位仁兄就200幾300磅，隨時都爆血管咁滯㗎啦。等佢落到去一樣叫好多小姐，而佢係完全冇理過啲小姐，就係佢成班人繼續喺度傾偈敘舊。佢個生活慣咗呢種嘅生活形式咧，就變咗係一個可能一種心理嘅補償啦。去得夜總會表示你仲有米，你仲有錢，你仲有朋友。我基本上認為現實生活差唔多係俾唔到你嘅關係，你就喺夜場裏面揾。我諗阿歡哥係一個唔係將錢睇得好重嘅人咯。佢抌錢出嚟就同阿 Sammy， 我要做命運共同體，咪俾咩 Sammy 鬧咯。你得嗰啲都係同我講做命運共同體，咁然後你發覺佢根本對錢呢個概念係唔大嘅。如果可以做到一啲有意思嘅嘢，譬如佢覺得幫到身邊嘅人，幫到我啲員工。就係一個講義氣嘅人咯，佢係真係義氣仔女，真正嘅義氣仔女。我覺得係相對地，我感覺上都係冇以前咁重義氣嘅個社會。我話簡單到你睇下喺我而家時不時我睇到地鐵車廂打人又冇人理嘅，
至多係影下嘢咁樣。你分明係打個老人，點解會冇人理嘅？即係如果喺以前，我相信我長大嗰個年代係會有人會干預嘅咯。有一個年代你係覺得乜嘢都有可能嘅，你努力就得㗎啦。咁嗰陣時你就會覺得你醒目，你就可以有㗎啦。咁嗰陣時就成為咗一個上進嘅代名詞。可能當人人咁上進咧，就逼到有啲友齋上進都唔夠啊，細佬，醒目啲上進啦嚇。而家醒目仔就變成係有少少走偏門嘅意思啦，可能正途都到唔到啦咁樣嚇。其實好好嘅，即係我哋已經有得參考㗎啦。而家香港咧有幾個導演係過億嘅，即係我覺得嗰幾個人咧都係做咗一樣大家應該好提醒自己做嘅嘢，就係我哋當觀眾係女仔咁先講啦嚇。我哋呢幾位過億嘅導演，佢哋有一個共同點，我覺得都係佢哋好願意、好想追到呢個女仔嘅呢個觀眾。因此咧，佢哋每喺度佢嘅電影嘅時候咧，佢都有呢個好大嘅前提去度嘅。譬如就講返《夜王》，夜王係我哋拍完《毒舌》之後，導演提出嚟。咁嗰陣時已經覺得有些少係，佢已經睇到將來過幾年，佢覺得我大概覺得可能到時香港需要一啲咁樣起返啲嘅片，或者香港嘅經濟可能下行咗啲，我哋更加要鼓勵下大家，即係要前瞻啊，都係為咗要追到呢個女仔。咁我覺得係啊，向呢啲導演學習都係其中一樣嘢咯。你有前瞻性，而呢個前瞻性係包括考慮埋呢個女仔會鍾意、需要啲乜嘢。